今日同阿西咁多咧拍翻一個咧，我哋朗詩樂園啦，因為咧新推出咧3棟裝修各方面咧都升級咗嘅，5、6、7棟咧係交咗樓嘅，最主要咧佢而家入住率係60%，住得呢個屋苑嘅即係素質都唔會差。都會有啲英年才俊嘅。冇錯，成個大亞灣嚟講係第一個係板樓設計嘅。價單咧佢係9字頭啦，個陽台最細97方咧，佢都賣到呢個係2乘7米，即係14個方度，超闊嘅樓間距。灰色嘅結構咧，起碼咧係好有商務高端啊嚇！咁大陽台咧，應該算係大亞灣係唯一個真係100方以下嘅面積咧係最大一個露台。我哋客家人最多就係咩咧？孝敬老祖宗，佢最驚係有呢個山墳。呢個山係冇㗎。呢個山墳最乾淨啊！Hello， 觀眾，我係 Ben。係阿 Sam 啊，係咁啊，今集就有請客串阿 Ben 哥，係啦，好啊，咁啊，成日同你玩咁啊，都出下片啦，係啦，啱嘛？今日同阿西咁多咧拍翻一個咧，我哋朗詩樂園啦。係，因為咧新推出咧3棟，咁咧我哋裝修各方面咧都升級咗嘅。冇錯誒，佢有嗰個邊位係幾好嘅。係啦。咁咧就點解我都會中意先睇呢個盤先咧？因為咧呢個盤咧就比較有私隱性，就相對咧個業主群咧就唔會話咁多啲家庭嘅客戶。冇錯啦，其實咧呢個盤咧其實算係旺中帶靜啦。最主要一個咧，我哋5、6、7棟咧係交咗樓嘅，最主要咧佢而家入住率係60%。咁咧通常咧我哋過嚟咧，其實咧發現一個問題咧係好少小朋友喺度住，即係通常咧都係年輕啊或者係上咗中年啊，住得呢個屋苑嘅即係素質都唔會差。都會有啲英年才俊嘅。冇錯。咁啊，因為我哋好多香港嘅朋友咧就住咧就相對話因為你好似木馬湖啊、華發啊，包括星河丹提，佢比較主打就係即係針對呢個內地嘅客戶，佢比較主打係個學位啊咁樣咯。冇錯啦，係有。咁一嚟會出 lift 咧，特別星河丹提一到下晝5、6點會比較多小朋友啦，係嘛？啱唔啱啊？第二咧，特別夜晚會比較多廣場舞啦。冇錯啦。咁你話女士啊冇咩所謂，可能我哋男士啊40歲啊咁啊50歲翻嚟啊見好多廣場舞，可能就會有啲嘈鬧聲啦，係嘛？啱唔啱啊？係啦，冇錯。咁啊，同埋咧，呢啲樓盤咧，佢咁多玻璃鋁幕外牆咧，睇翻咧，起碼有個檔次嘅感覺。冇錯。即係唔會話好似係買到啲比較普通嘅住宅樓咁樣咯。最主要一個咧，我哋呢度咧係成個大亞灣嚟講係第一個係板樓設計嘅。咁啊，同埋咧，而家嘅價單咧，佢係9字頭啦。啱我睇過啲產品啦，咁佢3棟啦。咁其實而家佢都係比較有誠意嘅。佢而家係攞3棟個邊位嘅97方同埋呢個116方啦，咁都係111啦，唔知有幾冇咁細嘅，咁都係做咗個裝修嘅展示。咁而家揀嗰個邊位咧，嗰個感覺咧，睇上去個 view 咧都係唔錯。咁你如果你係上到高層嗰啲咧，係望翻我哋山景同埋我哋大亞灣望翻萬達同埋木馬湖嗰個夜景嘅。同埋佢呢個戶型嚟講咧，即係同樣嘅價段咧，依家市面上流通嘅產品咧，呢個價單買到嘅就係咧個陽台最細97方咧，佢都買到呢個係2乘7米，即係14個方度。你記得㗎係嘛？我驚你琴晚飲酒咁多都記唔得。係啦，即係反映咧就好大嘅陽台。應該係講全大亞灣係第一個100方以下嘅最大一個露台。係啦，因為佢97方3房2衛，咁同埋咧97方我比較中意咧入去咧嗰個有個玄關位啊，先到呢個飯廳客廳啊。
咁我哋香港人咧，其實好多人咧唔係話需要買好大嘅單位。係啦。咁呢個咧就個冧心咧100萬都唔到咧，咁你有個唔錯嘅戶型嘅選擇，同埋個陽台係比較闊啦，有玻璃做咗個玻璃欄杆啦，係嘛？啱啊。同埋咧佢嘅馬桶亦都升級咗啦，佢係懸掛馬桶啦，起碼睇翻去咧好有一種酒店嘅感覺。即係已經好有接近嗰個感覺㗎啦。即係你好似咧夜晚咧，你好似話我食完飯咧，坐喺露台嗰度咧，望住嗰個山同埋嗰個夜景，其實都好舒服嘅。係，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入去園區咁樣兜兜咁啊傾下偈啦，好嘛？好。嗱，Ben 哥，嗱咪首先入嚟咧，唔好講嘢先，好大氣嘅感覺。係啊。一個樓盤俾我感覺咧就係超闊嘅樓間距。雖然咧你話啲外立面咧就都係睇到係啲牆啊。但係呢種灰色嘅結構咧，起碼咧係好有種商務高端啊嚇。但係你認真，雖然話認真睇啊，見到都唔係話好大量嘅呢個鋁幕外牆啊，但係呢陽台封咗佢一樣都好靚。係啦。咁啊，始終係9000幾蚊嘅單價，呢個其實都接受到㗎啦，呢個小區，呢個樓間區喎。係啦，佢其實入到嚟咧，其實係好安靜嘅。係。咁加上咧嗱呢個無邊光泳池啊，即係就。佢比起其他小區咧，你譬如呢度啲住家小區少，依家下晝呢個4點零時間啦，少咗好多啲老人家喺度講家常啊，推住小朋友車，即係嗰種係另一種家庭嘅感覺。其實入到嚟呢度咧，呢度咧係一種反而有一種圈層嘅嗰個私隱嘅感覺。有冇啊？但係咧，同樣我哋咧係交緊一個唔貴嘅管理費，即係一種都喺度一致啦，都係啲兩蚊幾啦、3蚊啲管理費啦，啱唔啱啊？咁啊，同埋咧，呢度咧，我哋都比較喜歡咧，佢車位有得賣，佢產權嘅車位4萬蚊。4萬蚊，係啊。點解我車位咧？其實住啲樓盤咧，呢度啦嚇，唔係話即係挨住啲商場，咁但係襯托翻我嗰個出行嘅身份咧，車到樓下，咁就自己專屬嘅車位，襯翻呢啲比較呢啲咁嘅高端過型立場咁嘅樓盤咧，有一種專屬嘅感覺，即係呢個係我第一個感覺。嗱，你有冇發覺咧？嗱，呢啲露台咧，你雖然係90幾方嗰啲咧，你個大露台咧，好似嗰啲咁嘅豪宅 feel 㗎嘛？係冇錯，即係佢97方咧，就俾咗個大露台我。係啦。佢分配得好均勻，同埋咧，我而家咧佢嗱，依家我哋行到呢度3棟啦。3棟係冇錯，呢度3棟。3棟咧，佢而家咧，其實佢呢度咧係有2梯4伙，咁佢而家做樣板房咧係攞最靚嘅邊位先。冇錯啦。嗱，咁呢條腿咧，其實就係97嘅，咁97咧佢係。正向南咧，又可以望到啲山景嘅，有個轉角位啊，係冇錯，幾靚啊！仲有轉角位玻璃鋁幕呢個護欄啊，我亦都好中意，啱唔啱啊？咁誒對比起呢啲咁嘅普通圍欄呢啲咧，咁啊唔同，呢啲玻璃呢啲護欄呢啲過渡啊，睇上去咧就即係嗰個檔次嘅 feel 打咗少少折啦。係啦係啦，嗱咁咧，然後咧我哋111方嗰個4房咧，其實望呢個朝向咧，望山景咧。其實好正嚇，純東向咯，係啊，純東向啊，有翻我哋木馬湖同埋萬達嗰個方向。係咁啊，最主要咧，仲有一個咧，我哋每棟嘅大堂咧入戶咧係入到一個好似嗰個酒店 feel 咁。啊，酒店式入戶大堂係冇錯啦。咁啊，襯托翻佢呢個97方呢個戶型，因為咧呢度行入去，首先咧呢個97方咧，我係中意佢咩咧？第一感覺佢有個小玄關位。係冇錯。啊咁啊，入到去起碼咧有一種真係符合自己主人一個住家嘅感覺，即係唔係話好似嗰啲其他開發商設計嗰啲住家要照顧小孩啊、照顧老人家嗰啲咁嘅咩長老房嗰種設計嗰種啊，唔係呢個真係咧，即係講白啲啊，好似啲單身貴族或者丁克一族咧，係真真正正似買嚟自己住嘅。因為我哋好多香港嘅朋友。即係打牌有小朋友都好啦，喺香港啦，但係佢翻去住基本上係一個人或者2口人住，啱唔啱啊？冇錯。咁但係你話其他樓盤咧，你變咗咧，佢更加多係會有一種其他住戶嘅嗰種街坊啊啲聲音啊，呢種唔係啊，呢種更加有私隱性啦，啱唔啱？冇錯啦。你話我覺得呢個 feel 啊，因為咧點解咧嗱？你好似話星河丹提啊，同埋智慧城嗰啲啊，全部係自帶學位嘅，所以咧通常咧住嘅都係老人家帶小朋友嗰啲。再講另外一方面啦，每個樓盤啲業主群我都入過嘅，傾啲話題都唔同啲。係冇錯。嗰度咧主要係傾今日啲菜幾多錢啊，點樣啊，關心啊啲學費啊，佢哋會好多啲團購啊，咁呢度咧就另外一種感覺。冇錯啦，因為咧呢度咧我都買過㗎啦，因為咧買得呢度咧其實咧即係嗰啲嘅工作方面啊。
都唔同嘅。唔同啦，係咁當時咧開波嘅價錢會有一種高檔感覺。嗱，呢度入嚟咧，佢係咁樣嘅結構嚟嘅。冇錯啦。咁啊兩梯入嚟咧，四顆完全喺晒呢個邊位嘅。係因為佢係板樓設計啊嘛。啊，包括佢要照顧到咧啲房間咧係冇遮擋有陽面，冇錯啦因為有陽光面。咁你而家佢將最靚嗰兩戶咧就做咗喺呢邊。呢個就97方。呢個97，呢個116。嗱，我哋咧就跟住個鏡頭啦，先睇下97。嗱，97咧入嚟咧，我最中意就呢度咧有個小玄關位。係啦。咁入到嚟咧，97方做一個小玄關位，我覺得係唔錯啦。嗱呢度，咁啊依家我哋後生就照顧咧需求啦，做個櫃啦，係嘛，放啲公仔。係下邊可以做鞋櫃。係啊。咁唯一點咧就係嗰個廚房咧可能會細少少嚇，係啦，會細少少，因為咧雪櫃呢個位置可能擺唔到嘅。但係你煮餸咧兩個人咧絕對冇問題㗎。係咁個切台啊，夠呢個。咁你好似洗餸啊，同埋切餸啊都夠位，放電飯煲，就係可能嗰個雪櫃咧，可能就擺唔到，可能要擺。但係個廚房嗰個窗都係個陽面嚟㗎喎。哦，咁佢嗰個雪櫃咧係 lift 咗呢度咧，做咗個位，咁都幾好嘅。咁加埋咧，佢呢度咧仲可以做一排櫃嘅，其實。係，做一個櫃，放啲酒櫃啊嗰啲咯。係啊，酒櫃下邊放鞋櫃啊，嗰啲都 OK 嘅。咁啊，樹廳嚟講，入邊有玄關位先嚟到呢邊咧，起碼唔會話有啲直衝啊。咁好就好在咩咧？佢呢套單位咧係雙龍鋪珠嚇。係。雙龍鋪珠。冇錯。呢度飯廳啦，係。咁你飯廳你正常，你買啲單位，咁你5、6個人都正常冇問題嘅。咁啊呢度客廳。啊。客廳咧，嗱呢度咧睇落好闊著啊！呢個沙發基本上都斜少少睇到呢個山景。係啦。嗱咁我最滿意咧就呢個陽台啦。14個方。97方。呢個就係賣點啦。係啦。因為咧呢啲戶型咧，你97方俾到咁大陽台咧，應該算係大灣係唯一個真係100方以下嘅面積咧係最大一個露台。佢呢個咧真係話俾你聽，買嚟咧。係照顧咗你主人嘅居住感受，冇錯啦，即係唔會話將其他面積放喺啲房間啊咁樣，咩97方做啲大咩4房啊，又搞其他嗰啲嘢咯，啱唔啱啊？即係照顧到，即係呢個戶型咧係更加適合你翻嚟買嚟住，係真係俾自己住嘅，係唔使照顧太多其他屋企人嘅，所以我話對呢個居住有啲品質嘅要求咧，香港嘅朋友咧粉絲咧，其實呢度係會更加可以去考慮咯。但係你話，要落樓就有腸粉啊、粥粉麵飯啊、商場啊，咁呢個就唔係呢個產品嗰個賣點啦。係啦，啱唔啱啊？嗱呢度望呢個醉龍山公園，咁啊有個賣點啦，因為我都成個睇過啦，冇，因為我哋客家人最多就係咩咧？孝敬老祖宗，佢最驚係有呢個山粉。呢個山係冇㗎。呢個山紋最乾淨啊！呢個山冇嘅。我覺得咧就呢個風水上都 OK 嘅，哇！真係好闊啊，Ben 哥。係啊。如果係真係自己抵諗啲咧，封晒個陽台佢咧，哇！咁啊更加靚啦，啱唔啱？即係睇翻自己，但係如果你封咗之後咧，你坐喺度咧，可能就即係冇咁扯風啦。如果夏天嗰啲。係。睇翻自己。而家興，不過佢你可能你都唔會帶得動，因為佢而家天花都送埋俾你啦，同埋咧佢啲中央空調都送埋。佢而家嘅3棟咧係送嗰個中央空調俾你。係。之前係冇嘅。係。你唔記得咗係嘛？記得啦，而家係嘛？嗱，依家送埋中央空調，咁同埋咧呢度咧呢啲趟門咧都升級咗，雙層玻璃。唔錯，呢個都係一個小細節嘅升級啊。係啦，嗱咁咧首先睇翻呢邊嘅主人房先啦。好。嗱咁咧主人房咧呢個衞生間咧都唔會細，做咗個乾濕分離。咁其實咧呢個趟門可能唔係呢個門唔係好用，可以換翻嗰隻自動趟門，兩邊開嗰隻。咁你馬桶啊喺呢個位置啦。佢呢個係依家係懸掛式嘅馬桶。係啊。咁馬桶都升級咗嘅。3個升級咗。咁然後咧個洗浴盆鏡插蘇喺呢邊啊。OK。嗱咁呢度啦，睇翻，同埋咧嗱呢度啦，呢度其實可以有改造嘅，不過唔改造得啦。嗱，主人房。係啊。呢個放個1.8床都仲好闊場。哇！成個質素唔錯，90零萬嘅價錢，即係唔到100萬。依家咧仲有靚樓層可以揀。係咯。咁揾下 Ben 哥啦，或者通過 Ben 哥揾下我傾下偈都得。咁俾翻折扣啦。呢個樓盤咧，佢現樓咧，其實咧佢唔似話另外嗰啲咁大體量嘅樓盤咧，佢有一定嘅彈性空間去傾嘅，係嘛 Ben 哥？係啦。咁同埋我哋都公司會有贈送。呢個第二間房啦，第二間房咧佢就做咗個咪半床，後邊係衣櫃，呢度一種嗰個書台。
係書台啦。啊，咁咧都係落地窗嘅呢個，都係做咗落地窗嚇。唔錯。咁啊，同埋咧都係照顧到有陽面啊！因為本身咧好多戶型咧設計啲房咧都係會望翻嗰個呢度都係有個天井，但係咧佢唔會話太凹得太犀利，都有個陽光面。咁我哋而家呢個高樓層啦，咁你要揀翻啲高樓層咧個陽光賽射咯，因為我有相當闊嗰個樓間距。係啊，樓間距比較闊。不過如果我自己住啊嚇，人多啊，兩口子或者即係旅居咁住啊，呢間房做個麻雀房一流。係咯，或者書房啊，即係睇翻自己點打天光都冇問題。係啦，嗱呢個咧就客位啦，佢做即係該有都有，但係咧就比較細少少嚇。但係咧，如果你話嗰個乾濕分離嗰度咧，咁你正常都冇問題，就可能呢個門可能唔係好方便，都係要做翻嗰個自己做翻個兩趟嘅嚇，會方便啲。咁你兩個人入去會更加舒服啲咯，溫馨啲咯。係咯，咁兩個人企入去就肯定夠位嘅。嗱，佢呢度咧就一個係書房，做到個書房啊。咁如果你話人多嘅情況下咧，你擺個米二床或米半床都冇問題嘅。呢度仲可以做咗個米二嗰個衣櫃。呢度做個電競房啦。係啊，或者係電競房。嗱，咁喺呢間房就靚啊，因為咧佢落地窗，直接望翻我哋下邊嗰個來源同埋嗰個泳池嘅。係啦。呢度成個睇唔錯。呢個到時咧佢係封一半，自己仲要再改造下嘅，即係佢送嗰個陽爐。係啊，呢度到時可能要自己封翻下。再改造下。係啦。OK。咁啊，嗱呢度咧簡單嚟講啦，97方咧佢做咧唔會話做特別太多房。係啦。房間佢唔會話啲細房話做得特別大咁樣，但係咧佢真係會俾到去陽台嗰度。我個總係覺得咧呢個97方係會更加係。即係對於我哋香港，對我哋粉絲更加為主打。係啦。咁呢度咧，我真係感覺真係似買嚟自己住。係啊，90零萬，咁你買大裝修，咁仲要咁靚嘅景咧，係嘛？應該係唔到20萬嘅首期。係。一翻嚟有咁闊綽嘅客廳，咁買呢度咧一定要買翻個車位啦。咁啊一落到去咁啊專屬自己嘅座駕，去到邊度玩得？嗰邊係萬達，另外一邊係去到嗰個林森嗰個錦11號嗰個寶來。或者去到屏山嗰啲商場，兩邊都逢源，啱唔啱啊？深夜仲想食啲又辣又搞腸胃，去龍海3路嗰個比亞迪商圈嗰度，開到夜晚2、3點都最旺。嗰度4、5點都有啊，嗰度開到。4、5點係嘛？咁啊，但係呢度咧就即係好有一個自己專屬自己屋企嘅感覺。同埋呢度咧就夜翻屋企啊！呢個樓盤俾我嘅感覺就係咩咧？夜翻屋企啊，同埋咧就入邊夜晚打麻雀都唔驚嘈到啲左右鄰舍。冇錯啦，係啦。嗱呢個係好緊要㗎，Ben 哥，因為你成日出去玩。咁我哋慢慢都講埋啦嚇。嗱呢度入嚟，呢個咧就係111方嘅4房2衛嚇。呢個景咧就真係正嘅。冇遮擋，純東向，只氣東來。咁睇咧就睇唔到條路。係啊。點解佢攞呢邊做？因為嗰邊咧就有條路衝殺啦。冇錯啦。咁啊，所以點解你話而家揀咁啊？可能嗰邊咧可能會。價單以後有啲優惠啊，平啲啦。平啲，不過你都係俾首期啊，出入唔大嘅即係闊綽㗎。揀呢個樓盤嘅話，咁而家揀呢度咧，揀啱靚嘅樓層，因為如果低咗咧都冇咁靚。因為你睇啦，個山依家係咪平視咗啊？啱唔啱啊？因為咧，如果低咧，離個山又近咧，嗰個 feel 又唔同嘅喎。坐喺沙發度咧都可以望翻呢個山景嘅。佢低就唔好睇嘅。係啊，低就唔好睇。雖然話冇山墳，但係咧一片綠色咁樣。你而家嗱，有啲山又高過下，又唔高過下。見到個平即係個頂咁樣，大家係平視下。咁有啲車水啊，有啲流咁，同埋條路咧係斜咗嗰邊。唔係話衝嚟呢個陽台，唔係衝呢邊，喺隔離嗰個。係啊，所以咧依家揀咧就揀咗幾個樓，即係佢依家雖然話有啲樓層可以揀，但係咧真係可以揀啱你自己心水景嘅樓層咧，應該都係嗰4、5個度嘅啫。冇錯啦，嗱咁其實而家我哋都望到萬達嘅個位置。夜晚個夜景咧，呢條路望咧係幾靚。係，即係夜晚啲燈着晒咧，就真係好正咧。夜晚你好似坐喺呢度。又望山景望夜景咧，真係好正。嗱，我除呢度咧，仲可以望翻我哋嗰個比亞迪嗰個商圈嗰邊。係啦。係嗰個板樟森林公園啦嚇，再過嗰度。御林灣啊嗰邊啊，全部望到啊。有山又有住戶，又有啲車水馬龍，咁啊旺中帶靜啊。最主要咧，你真係咧夜晚你坐喺度咧，真係睇出去好舒服。呢個係虎山呢度啊，呢個山都冇，依家咁睇唔到有啲咩山墳。O K，嗱嗰邊咧就係應該係斐理山啦嗰邊，
哦，唔係，飛山遮住咗，嗰個龍海1號，嗰個龍海1號係龍海1號龍海1號。嗱呢個露台正啦，係嘛？呢個露台同嗰個97嗰個應該仲大少少啊。好闊啊！係啊，即係你即係呢度係即係好似我自己，我未結婚啦。係啊，我最大感覺呢度係真真正正買俾自己住嘅。係啦，但係如果我拖家帶口咧，咁可能我都係諗翻華發啊、木馬湖啊、星河單體，係啦，即係完全係唔同嘅出發點咧，你會有唔同嘅感官。即係住喺呢度咧，講真啦，即係如果成班有幾個朋友一齊上嚟玩嘅情況下咧，約埋你呢度咧，喺度 BBQ 得呢個露台。係冇我呢度仲有 BBQ 都得喎。係啊咁好少喺大灣有啲110方同埋97方陽台可以 BBQ 係啊，喎。真係好少嚇。同埋第二咧，真係唔怕話我哋玩幾夜去打擾到啲朋友。係冇錯啦。咁啊係，啦同埋咧，如果你話中意，因為我哋好多香港嘅朋友中意玩股票啦，我哋業主群好多業主係玩股票啦。係啦係啦。咁啊，呢度咧啱自己搞科研啦，係嘛？睇下啲指數啊嗰啲咁樣啦。咁你翻去屋企嗰度啊放啲遊戲機度，整咗啲電視，咁啊 set 晒放晒啲指數圖咁樣，好靚啊！冇錯啦。咁呢咧佢個開間都好闊啊，呢個客廳。海間好闊啦。其實呢度咧佢放一字形嘅沙發，其實咧你放去 L 即型啊。係7字形啦。其實呢個樓盤咧，佢啲沙發咧，其實我哋可以到時去到買翻啲嗰啲咧，嗰啲歐洲嗰啲一線品牌嘅複刻款啊。冇錯。人哋而家將山寨嗰個詞叫複刻啊。其實我哋呢個樓盤都係等於係複刻一啲高端型嘅樓盤嘅啫，有個高端嘅冇錯啦，即係睇翻自己點擺設點中意嚇。再咁其實擺你呢度空間咧，其實你自己可以做翻一排櫃，即係睇翻你自己點擺設。因為佢入到嚟呢度咧，佢係做咗一個可以做翻一個櫃嘅收納櫃同埋鞋櫃嘅。係冇錯冇錯。咁最主要咧，因為咧佢朗詩綠園咧，佢嗰個門咧其實係值萬幾蚊嘅，呢個我知嘅。係真係質量好重啊，真係好重實嘅。同其他屋苑真係好輕空嘅，佢呢度好重。OK， 咁啊睇翻廚房，好嗎？廚房你啱你話97廚房細，咁呢個廚房夠大啦，呢度留翻個雙開門嘅位俾你啦。雪櫃。啊，呢度你去 Walmart 買幾多嘢，山姆買幾多佢個3門都嘢。得。你去山姆買不過山姆買啲份量好大啊。呢度喺切菜位都仲好闊啦嚇，咁啊呢個廚房夠大嘅。夠大啦。係啦，唯一一點咧，可能呢個餐廳位會細少少嚇。係呢個係我哋咁大嘅廚房，餐廳反而細。係因為如果你係正常咧，你坐6個人位冇問題。但係咧，如果你買新宿嗰啲，可能就會坐多啲啦。因為你呢個餐廳位真係會細少少。咁啊，後期睇下點樣加改裝佢啊，再做翻個賭台啊都可以。係啦，因為個廳個開間夠只能係闊。買嗰啲新宿台啊。係啊。咁啊嚟入到嚟，我覺得咧嗱，呢度咧有啲人可能覺得呢個過渡啊會浪費咗下，但係我覺得唔浪費嘅，因為佢咧呢個4個房間咧佢分佈得好好啊。係啊。咁我哋一逐個房間夠大睇。最主要嗱，你好似睇下呢啲房間。嗯。正常孭半床，佢加個床頭櫃，呢度書台，其實再加衣櫃咧，其實仲好多空間嘅。係啊，真係仲有好多空間。咁啊嗱，同埋嗰間房啦嚇，都係有個陽光落地窗嘅，有個落地窗。喺度睇下啦。有個落地窗嘅。呢度啦嚇，咁啊望翻個內園嘅園景啦，咁啊呢度咧即係而家咁嘅高樓層睇好闊嘅樓間佢。係啊。呢個位係朝南嘅。即係呢啲房間唔會係好細嘅啫。咁啊，成個中央空調咁送咁啊，唔錯。係啊，都值幾萬蚊嘅嚇。呢度嗱，呢度咧咁啊米半床，咁啊成個即係起碼咧呢度咧每間房都好方正唔會話大一細咁樣啦。係啦。呢個客圍呢啲呢啲咪正咯，你好似兩個人入嚟沖涼都 OK，都夠位嘅。係啊，做咗乾濕分離，咁個馬桶喺呢個位置，咁佢洗手盆咧做咗出邊嘅。所以有點解呢度設計比較啱用咧？嗱，因為咧其實佢呢度咧係3個房共用呢個公位，呢個主人房係用嗰個主人衞生間。嗱咁出嚟咧呢度咧有個洗手盆。即係起床嗰陣就上廁所，因為佢咧我出邊擦。佢唔似其他嗰啲一條過道嗰邊有咁樣，佢偏咗入到去呢個凹位啊。係啦。咁呢度咧咁樣行過嚟咧，咁佢遮咗咧，咁樣睇咧有個美觀性。即係如果你咧而喺呢邊咧，佢好容易嗰個廳睇到呢度有個洗手盆咧就唔好睇。係冇錯啦。呢度有個美觀性咯，咁樣嚟。嗱呢度陽光房呢個陽光房。其實又係做咗書房咯，或者麻雀房啊都 OK 嘅，或者係收納雜物室即係睇翻自己點擺設。咁喺呢度咧都係可能要自己到時要封翻嘅呢邊，就封一邊嘅啫。係啦。咁啊，同埋佢呢度係呢個戶型咧，
就更加闊綽啲好用。咁啊首期咧就唔會話俾多好多，都係20零萬送啲。 20萬到啦。咁啊嗱，你都係主人房，主人房呢度咁啊落地窗咁啊成個實用率好明顯，好係啦，闊綽米八床咯，然後交衣櫃，放兩個，其實放兩個床頭櫃都夠空間嘅。睇下個景啊，景啊真係唔錯。最遠嗰個咧就係筆架山嗰個板嶺公園。低樓層睇下另外一座標㗎啦，依家咁啊趁住，即係唔好話樓市係咪？依家呢排樓市話好熱啦嚇，咁啊但係都冇話咁啊趁有一揀，其實呢個樓層真係唔錯，做得板房呢個樓層真係唔錯，咁啊揀翻呢個樓層，咁啊中意朗詩呢啲質素嘅朋友，咁啊不妨可以過嚟睇睇下嚇呢個樓層，即係呢3棟，睇下個標。咁啊呢度衞生間係幾特別喎，呢個主人房衞生間。佢呢個衞生間咁都好闊喎，佢主人房嘅衞生間。嗱兩個人企入嚟都係空間都仲好闊嘅。佢暫浴式設計咯，做唔到話呢個浴缸咯。咁其實如果你要做都做到，因為咧比較窄啲。因為咧我之前有買咗個業主咧，佢個位置同係呢度差唔多，佢真係做咗個訂製咗嗰個細嘅浴缸。真係訂製咗咁犀利啊！維港灣嗰度真係可以做。係啦。嗱呢度咧做咗個懸掛式馬桶咧，咁啊睇上去成個好似有啲酒店嘅感覺。係咯。咁啊嗰個馬桶嘅嗰個排水位啊，嗱就喺嗰度。喺上邊。係啊。咁啊設計唔錯啊，成個一個高端咗。話連佢嗰個呢個衛生間咧，佢都係落地窗嘅。衛生間你入去嗱，鏡頭又俾大家睇睇。都係落地窗嘅。落地窗嘅，不過要加翻窗簾啊！咁到時肯定要啦，透明嘅玻璃。馬桶呢個主人房衞生間咧，肯定就係會扣翻少少分㗎啦。不過佢已經係設計得係最合。佢呢個設計咧係最合理㗎。係設計佢呢個設計咧，有隻真係酒店 feel 㗎。佢已經係設計得最合，但係咧雖然話係咁樣開門式嘅設計，但係咁樣睇下成間主人房咧，鏡頭呢邊成間主人房睇得係好方正，好方正市正。咁起碼有個景觀咯咁因為佢嘅戶型嘅設計，佢要照顧到呢個板房式嘅咁樣嘅設計，係嘛？所以佢肯定有啲嘢會犧牲咗。咁其實咧講真啦，兩個戶型咧，其實最正咧就係呢個景同埋呢個露台。即係你好似話我哋夜晚兩個人坐喺度咧，傾下偈，傾下閒偈或者係飲下啤酒或者幾個人喺度燒烤吹下水咪好舒服咯，係嘛？咁呢度拍下啲暢談人生咁呢度有個背景睇下，嗱呢度睇下係嘛，影到鏡頭影呢邊咁啊。係啦。有個暢談人生咁啊擺住做下直播都唔錯。係啊，真係好舒服。好舒服。咁不過呢度要包佢啊，呢度要包佢。咁呢度咧到時裝修咧其實可以包下㗎，因為你包佢好睇。因為呢個咧真係講真好肉酸啱做翻洗衣櫃咁樣睇下點樣去設計咯。係咁即係睇翻自己點擺設咯。最主要咧，佢呢度咧係即係住安靜因為你旺中帶靜，呢度算係我哋大亞灣中心點啦。即係旺中帶靜都係呢度之餘咧，係咁樣咧，你翻到嚟咧，你嘅入到你對眼咧，話唔使話咁多其他啲街坊客即係有啲客戶咧就中意住啲溫馨有街坊鄰舍嗰啲感覺係咪？即係落去咧，好多人推住啲嬰兒車同啲小朋友大下玩下，又或者係老人家喺度傾下偈咁樣，咁呢度咧另外一種係居住翻你嗰種私隱式嘅安靜咁樣咯。咁特別係我哋有啲朋友一對情侶咁買或者係本身喺香港住慣啲港島區因為你喺香港如果住慣啲港島區，齋管理費即係佢同我哋講，因為我哋大陸人就識嘅嘢肯定唔係冇咁普及啦，係嘛？同我哋講我間屋管理費都2000幾即係喺呢度可以租3房嘅啫。咁你話佢哋呢啲咧，可能你話睇翻啲翡翠山嗰啲咧，可能咧嗰啲質素咧，佢雖然有個商場，但係咧佢更加注重佢自己嗰個私隱性嗰啲咧，就唔係咁啱啦。呢個樓盤咧調翻轉佢話，咦唔到100萬或者100萬出頭120萬嗰啲咁嘅價錢，有翻咁嘅檔次咧。因為佢就唔差呢個錢，但係呢個錢買咧，佢又想買翻啲有啲高端型嘅形態咧。呢個樓盤咧係咁平嘅價錢，有啲高端嘅感覺，反而係呢個拿捏到呢一層客戶嘅需求咯，就係咁樣咯。因為我哋有個客即係佢係退休嘅，翻去住嘅，但係咧佢都係屬於比較香港比較高嗰個知識分子嚟嘅，佢又同我哋買咗朗詩嘅。
咁咧佢又喺我哋粉絲群度啦，客戶群度成日都分享啲股票咁樣。係咯。咁佢住呢個樓盤咧係會更加啱佢嗰個需求嘅。係咯。咁佢小朋友都喺國外㗎啦。嗯。咁啊呢個樓盤係更加迎合佢嗰個佢個樓盤個居住。即係你話同埋佢嘅價碼咧，佢同我講嘅價碼唔貴。係。即係佢幾百萬買起嘅，但係佢咁又唔想話喺呢度買咁貴嘅樓。係咯。輕輕地一住，百零萬，唔錯喎，啱唔啱啊？係咯。係咪先啊？阿 Ben 哥係嘛？因為咧，你好似話呢附近嚟講咧，其實咧就嗯華潤同埋呢度咧，其實比得上嘅。因為華潤嗰度咧同埋呢度咧，第一個咧即係質素比較高啲，買嘅人咧通常咧可能即係會職位啊各方面咧會比較好啲。華潤，但係華潤嗰邊都有個外國語學校咯。係咯係咯。你同木馬會一樣，佢呢度周邊幾個大盤你又賣得好嗰啲，都係主打家庭學位嘅需求，係呢個會比較特別啲。其實學位咧就係木馬湖同埋智誠咧，可能好多業主會考慮多啲。但係星河單體都係。星河單體呢三個，但係如果唔考慮學位嘅情況下咧，即係寧願人住嘅或者係退休嘅，可能都會揀翻華潤啊，或者係朗斯綠園啊。都可以，都可以。華潤係潤溪本身，佢係一線臨心裏邊咧，唯一一個央企有品牌嘅一個樓盤咯，啱唔啱先啊？因為我買咗好多㗎啦，都係基本上比較多係嗰個華潤銀行退休啊，或者係單位退休啊各方面嗰啲。香港啲單位退休。係冇錯，好。OK 嘅。咁啊嗱，呢個咧呢一集啊分享到呢度啦，係嘛，Ben 哥？咁啊，我係有情客串下嘅啫。咁啊嗱，咁啊得閒我啊蒲下頭上下鏡。咁啊過嚟呢度慢慢睇下樓啦。咁啊睇下依家其實依家啲樓盤都係賣嚟賣去都係呢幾個樓盤㗎啦。都係嗰個開發商都盡可能燃燒客戶對佢嘅激情，係嘛？所以佢只有喺現樓嘅裏邊咧，佢啲裝修會再花啲心思，啱唔啱啊？即係咁啊！你唔排除以後賣嗰邊咧，可能佢又送下啲家私，因為嗰邊嗰一邊嗰啲景冇咁靚啊嘛。係咯。咁啊但係我覺得睇咯，即係揀咯，揀啱自己。依家就唔怕話入市嘅，買翻間自己中意。即係每個人嘅需求唔同啦，即係睇翻你考慮嗰個位置啊，同埋安靜啊，或者係旺區啊，或者係飲食方面，即係每個人嘅需求唔同。係，冇錯冇錯。咁你好似係過完年咧，我哋買得最好嘅可能就星河啊、木馬湖啊、華發啊、智誠呢啲，或者朗斯綠園啊。呢幾個盤係睇嚟睇去咧已經大華月亭係，睇嚟睇去都係呢幾個咩咪無人溪谷啊、無人左岸嗰啲咯，係嘛？即係都係呢幾個盤㗎啦，成個惠州嚟講，咁啊主打各有各嘅優勢。係每個盤都有優勢咯。係 OK 嘅。咁啊，下集阿 Ben 哥再分享更加多嘅樓盤俾我哋嘅粉絲朋友啦。好啦，咁我哋下集見。好，拜拜。